妹夫好客氣，佢餐餐都塞，佢好似咧見到我塞到爆咗咧，佢好似好有快感咁樣。同意大利人溝通好難，因為佢哋唔講英文。開一份備牛啊 Excuse me, do you speak English? English? No English. Little little. 喂，嗱聲要個台啊，家陣。Wait. Miss, you speak English, right? English? Finally. No English at all. I just want to order a hot pot that is not spicy. Sorry, I don't know what you say. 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大家好，我係本土養殖 Alex。睇到我一枱面都係嘢，因為我係今朝先翻嚟嘅啫。其實琴日喺機場已經好想拍一拍我嗰啲感想啊，嗰啲咁嘅嘢，但係就趕唔切啦。當然啦，我長期都係跟得我耐嘅啲助都唔使跟得耐，跟得錢嘅助手都知㗎。以前長期都係跑飛機嘅，咁同埋我人生裏邊試過2次3次掃機尾，我好勁嘅呢啲嘢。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掃機尾咧，其實又唔係真係好驚嘅，都係補幾百蚊啊、1000蚊啊咁樣咧就可以買下一班嘅飛機。當然你要知道你嗰個航班係有下一班先啦嚇，咁有好多時係冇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好似嚟緊去羅馬咁樣已經冇直航噶啦嘛。因為咧好多人冇見啊，所以咧佢而家勁黐身啊，咁咧就係咁喺度黐餐晒咁樣啦嚇，但係佢又要落去啲食物度喎，咁咧就今次係我咁樣跟我行李翻嚟嘅嘢，係咪好誇張啊？今次係報捷㗎，你問我非常之順利，非常之開心，亦都揾到好多好好嘅嘢，咁我輕輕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個我最開心。因為到最後俾我發現咗，嗱又有根粒粒唔同樣，鬼咁企理，而且咧佢係好香嘅，同埋咧佢哋個農夫咧即刻開咗半粒俾我，懟俾我，咁之後叫我試，但係我梗係唔敢揾粒生蒜去嚼啦，好怕呢啲噶嘛，咁我咬咗一忽仔，自己去感受下，同埋嗰一晚。我都 feel 唔到我自己好大嗰啲，我之前成日講話嗰啲的士司機嗰啲蒜味嗰啲咧係冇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蒜頭咧確實真係即係甜味嚟嘅。同埋我好開心啦，同佢達成咗一啲協議，嚟緊我應該可以翻多啲翻嚟俾大家。嗱，你問我就覺得好值得。我哋唔需要捱一啲好貴嘅蒜頭啦。睇開我啲片嘅都知道，我哋而家喺香港好容易買到嘅蒜頭。亦都攻陷咗好多地方。我去馬來西亞，其實我喺意大利都見到 Chinatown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啊！即係我之前去美國嗱又係啦，大家又睇我嘅片就知道，我去到邊都會拍下啲街市俾大家噶嘛。你見到我拍咗街市俾大家，即係我去咗街市啦。咁我係睇過晒噶嘛，所以我係知道嗰邊啲街市係賣緊啲乜嘢嘅。咁當然今次我亦都見到有山東蒜嘅出現啦嚇，咁我哋香港就直頭俾山東蒜攻陷咗啦。嗱，香港嘅蒜頭嘅選擇咧，香港基本上冇乜農夫種嘅。咁好啦，一係就好似我咁樣，一係就去貴價超級市場，一係就係去南亞小店，印度、尼泊爾、泰國啊嗰啲咁樣。咁其他咧，所有街市都基本上係山東蒜咁樣咯。大家都知我好介意啲蒜頭啦，因為我哋食得太多啦，而且我哋廣東人煮好多餸都有佢，咁所以我係希望可以攞到啲好優質嘅蒜頭，而且個種法同埋種完之後個防腐處理方法冇問題嘅嘢，咁所以帶翻嚟。咁好啦，而家呢度咁多，我點算啊？你要得晒啊？咁啊睇下啦，如果你哋想要咧，我都會放上去我個網店嗰度嘅。第一。第二，我已經會開動我嘅發酵機，我要開始做黑蒜啦。係咯，你哋要到幾多嘅？你哋要，我有2盤呢一個，我有2籃啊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哋要到幾多嘅？你哋要，你哋要唔到嘅，我攞晒去做黑蒜。其實蒜頭好放得噶嘛，我係放喺熟成櫃入邊儲存嘅。咁所以其實佢係可以放好長嘅，所以我係慢慢一路做，一路將佢變咗做黑蒜咁樣。要快都唔怕，因為我有3大部發酵機，4部，
有一部係單門雪櫃咁細嘅，係實驗室裏邊種菌嘅嘢嚟嘅。咁但係佢個溫度啊嗰啲全部都可以校得到。咁所以睇下事情發展成點。咁咧呢一個蒜頭咧都有龍溜㗎，都係麻煩㗎。咁樣咧就喺羅馬近郊大概3個鐘一個叫做 Sulmona 嘅地方。咁嗰個地方咧係一個好老嘅村，好細嘅村，環山嘅村。咁咧就好靚㗎，你哋睇下嗱，呢啲係我喺車上面拍嘅片嚟嘅。咁嗰度咧嘅泥土咧係零零舍舍，同我喺其他意大利，即係雖然我唔係好熟意大利，但係我今次亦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唯獨係 Sulmona 嘅地方咧，嗰啲泥係啡啡紅紅嘅。咁咧 Sulmona 最出名就係出埋啲地底下邊嘅嘢，洋葱、蒜頭、乾葱、薯仔。咁咧，佢喺意大利人裏邊咧，佢係最出名噶啦。咁我而家就將意大利最好嘅嘢帶俾大家。嗱，尤其是嚟緊，你會知道我賣咩價錢，要感恩啊！大家呢個真係大家都有福啊！咁咧嗱，呢個就係我之前一路都入住佢嘅橄欖油，因為我初頭我成日都想做簡單啲，唔好搞到咁複雜嘅。但係今次咧，佢開咗其他俾我試咧。Rosemary 同埋 Basil 咧，我又冇乜特別嘅，但係佢有一樣好勁嘅嘢，橙味嘅橄欖油。我無論如何都會入多一個橙味嘅橄欖油俾大家，非常非常非常之好食，非常之吸引。呢個我好推介，食都感受得到。佢仲有出檸檬，但係咧橙。非常之好，咁同樣咧，因為我去咗佢哋個種植場同埋製油場嗰度參觀啊嘛，嚟緊啲片會出噶啦，咁啊大家都會見得到噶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參觀咗佢哋個場之後咧，即係冇辦法啦。記唔記得我初頭講過話，我冇興趣入佢哋嘅蜜糖啊？因為佢哋無論運費啊，嗰啲碳排放，即係飛機排出嚟嘅碳啊，各樣嘢都比澳洲更加遠、更加多。咁變相我嗰陣時就一直諗住我有桉樹已經好好噶啦，我唔入其他啦咁樣。咁但係今次參觀完佢哋個場之後咧，佢哋係有出幾個蜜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骨子類嘅蜜，即係檸檬啦、青檸啦同埋橙嘅花嘅蜜。因為佢哋一個場，即係佢哋好大噶嘛，你哋陸續睇我啲片就知道噶啦。咁佢哋係唔同時段收嘅蜂箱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Linden 啊 Linden 咧就係拉丁文嘅相思樹啊，咁佢同我哋學校嗰啲種嗰啲相思樹咧有少少唔同嘅。相思樹啲葉咧咪好似嗰啲我哋做枕頭嗰啲油甘子葉咁樣嘅形態嘅，亦都好似 Moringa 咁樣嘅，一棵葉好似炮仗咁樣好多細葉，但係意大利嘅相思葉咧係好大個，其實似 Moringa 多啲嘅佢哋係。咁啊，另外佢仲有其他嘅咩接骨花嗰啲咁嘅嘢，咁但係你問我咧，我都覺得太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攞咗兩個我覺得最特別嘅翻嚟，橙檸檬啦、金骨類啦，同埋相思嘅，佢哋都係蜜糖都係嗰一個味，但係佢哋入邊係多咗少少唔同嘅味喺度咁樣，因為優秀，所以先至會考慮咁樣咯。係啦，嚟緊有機會希望俾到大家試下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到呢邊啦。呢邊咧，我翻咗好多嘢，又係嚟緊。你睇到我條片咧，我會喺街市嗰度咧攞到一個好大嘅菇嘅，好似童話咁樣嘅嗰個菇，好似卡通片雪姑七友集嗰啲嘅。咁咧，佢哋咧有菇，亦都有菇乾。呢一隻菇咧，係我妹夫話喺佢嘅字典裏邊咧，係全世界最好食嘅菇。咁我哋東方人梗係多好多唔同菇嘅菌種啦。咁但係我自己食過咧，我都覺得佢呢個菇係好好食嘅。咁佢哋係有製乾嘅新鮮菇，我哋冇乜可能啦，運費啊各樣嘢都太貴。喺佢哋嘅營養嗰度咧，我又唔覺得我哋需要咁樣攞啲新鮮菇過嚟。咁但係佢又出乾菇，咁就 perfect 啦，又儲存得到又輕，變相佢哋係平價好多。我都係成日講啦，崇優唔代表要銀紙堆砌出嚟嘅。雖然質素係銀紙堆砌呢句都係阿公教落嘅説話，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未必真係需要咁多嘅錢去崇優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其中崇優嘅一個想法。另外咧，我出咗個 story 啦，
就係講一個雜豆啦。嗱，而家咁樣吸塑包住佢，因為好儲存咧，你睇就冇咁靚。其實開咗個吸塑咧，入邊係好靚嘅。嚟緊我都好希望我會咁樣翻雜豆俾大家。我有一集講過咧，因為我熟啲印度嘅扁豆，但係咧我妹夫咧就不停塞話佢哋意大利扁豆好好。咁我一直都覺得啊，我熟啲印度扁豆，我用印度扁豆咪得咯咁樣。咁但係咧又係啦，今次去過試過佢嘅豆湯，我覺得又確實真係有佢嘅優勢喺度。就算我叫做熟印度嘅扁豆啊，我有一罌喺度嘅，就係橙色呢啲，即係咯，唔需要特別睇。呢個我好希望我第時都會出豆湯俾大家㗎，亦都希望導賞團我會煮到豆湯俾大家。豆湯凍飲又好，熱飲又係好飲。好嘛，嚟緊嘅事之後先再講，但係我都係介紹俾大家嘅啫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好似上次咁啦，又係佢哋嘅洋葱啦，咁啊，但係咧嗱，其實呢啲咧有啲人叫佢做乾葱嘅，其實英文上佢哋係唔同嘅，佢係 shallot 嚟嘅 ，shallot onion， 佢哋有唔同嘅叫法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有個優勢就係佢哋食咗冇味嘅殘留，咁所以我都繼續攞翻嚟。而且真係比我想象中平，但係咧，記唔記得我上次除咗攞佢 shallot 之外咧，我仲有個拳頭咁大個嘅蒜頭啊！嗱，嗰個咧一年只係得2-3個月啫。今次我去2-3個街市，得一檔有得賣，因為我妹夫已經話貴味啦，你唔好買啦，下年先再嚟啦咁樣。咁而且佢始終都係貴，咁我又唔想特別追呢啲嘢。我今次去到，我見到嗰一籃仔嘢好細籃㗎咋，總數我諗見咗20粒都唔夠。咁所以佢就哎呀唔好買啦，等下年先啦咁樣。咁所以我今次係冇翻到嗰個蒜頭，我諗住你幾粒都買翻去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都係俾阿妹夫阻止咗我嘅，佢都要求高嘅。好啦，之後再講落去。好多唔同嘅芝士，嗱呢幾個芝士咧，我喺片都有輕輕講過噶啦。我去咗一個地方叫 Prama， 我譯翻叫中文寫出嚟叫做巴爾馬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講巴爾馬咧，我哋未必知係咩嘅。Prama 你可能熟嘅會估到，唔熟嘅你唔知係咩。好啦，我再講多個名出嚟，你哋會知嘅。Prama ham、Prama cheese 係咪啊？Prama 係一個喺佛羅倫斯同威尼斯中間嘅一個鎮，曾經出好多好好食嘅食材，特別係芝士同埋特別係火腿。咁佢哋嗰度嘅周圍咧，都係一啲唔同嘅工廠啊！我有條片都講咗呢一個嘅，我喺意大利錄嘅，所以我要記翻先記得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都照講。但係佢係一啲好城市嘅工廠，因為喺佛羅倫斯同埋威尼斯中間係好近嘅啫嘛。咁亦都係喺兩個叫做出名城市嘅中間，咁冇幾遠。咁變相咧，我哋香港好多，尤其是 Parma ham、Parma cheese 喺香港都係出名嘅，啲人都係認識佢多啲嘅。咁所以咧，香港好多超級市場都係賣緊佢哋嘅出產。咁但係咧，我個妹夫咧就唔俾我喺嗰度買，佢帶咗我去睇。嗱，呢一間我都 post 過個 story 出嚟嘅，我再喺度俾大家睇多一次。呢一間咧係一間好高貴嘅嘢，佢係賣芝士賣煙肉嘅天花板啊嘅勞斯萊斯啊，咁佢入邊啲嘢好貴嘅。咁啊嗰日阿梅夫人，你一定要買嚟試對比下大家咁樣。咁之後咧對比完咧，佢死都要塞我翻嚟香港。佢話因為你翻到香港都要俾你哋嘅朋友啊客人啊去試。如果唔係，你唔知道我哋專登揸好遠車買有咩分別咁樣。咁呢個行程咧，我試咗好多唔同嘅芝士，好多唔同嘅火腿，好多唔同嘅煙肉，好多唔同嘅橄欖油，同埋好多唔同嘅酒咁樣。我今程食咗好多嘢，係我1個月嘅食量嚟嘅。而且阿梅夫好客氣，佢餐餐都塞，佢好似咧見到我塞到爆咗咧，佢好似好有快感咁樣。我繼續講先，唔好扯遠佢。喺 Prama 做嘅係佢哋好出名嘅，咁但係阿梅夫只係帶我去佢度睇，因為 Prama 入邊仲有一個黑醋嘅博物館。我記得嗰個博物館已經上過喺香港啲電視節目有出過嘅，我哋都有去到，咁睇咗好多嘢，理解多咗好多嘢。
咁我自己係中意嘅，但係我亦都信我妹夫嘅介紹。去完 Prama 嗰一日咧，之後唔知邊一日咧，我哋又揸嗰次就真係揸得好遠啦，揸到好遠，又上山又落山咁樣，就揸咗好遠路啦，真係4個鐘、5個鐘差唔多。咁咧，我哋就去咗一個山莊。哎呀，我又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我補翻個名出嚟俾大家，又俾啲片大家睇下。咁咧，嗰個山區咧，上上落落，我哋走咗好遠。嗰個山區咧，我俾個地圖大家睇 ，Google 咧一路 zoom 落去咧，都係綠色，zoom 到好低，你先至見到一個鎮仔咁樣嘅。我哋就係去咗嗰個鎮仔裏邊，嗰個鎮仔同 Prama 係基本上一模一樣，但係佢無論係海拔啦、山勢啦、用嘅水啦，各樣嘢都唔同嘅。呢個鎮仔細過 Prama， 但係佢係一個再優質嘅地方。咁我妹夫車到我咁遠咧，就係介紹一啲同呢啲天花板一樣嘅地方出產嘅嘢，芝士、煙肉、火腿、意粉、菇乾、豆乾。咁變相咧，我就去咗呢一間鋪頭，撞到呢一個好好嘅意大利人，佢同我好投契，大家一拍即合。理念啊，各樣嘢都係好啱。佢係幾代都做緊呢一隻牌子嘅火腿同埋芝士嘅。咁咧係佢哋即係阿爺剩俾就老豆剩俾佢，佢係第3代。咁就喺度 run 緊呢個鋪頭，所有嘅芝士同埋火腿都係佢哋自己工場做嘅。呢一個咧，我初頭都冇特別，妹夫帶咗我入去之後，我都冇話諗啲乜嘢，但係佢一片咗一啲俾我試咗之後，因為今次個旅程食太多啦，咁一試就知道係佢喺度食嗰啲乾葱皮，一試就知道邊啲係好，邊啲係唔好。咁佢哋呢一個咧，就正係我妹夫咁講，你去到呢啲咁遠咁特別嘅地方，你就會試到啲最特別嘅味道。咁而且佢唔係大公司，佢嘅產量確實唔多嘅。但係咧，佢同我傾得好投契，總之好開心咧，影相啊嗰樣嘢，同埋我又好識做地，咁啱原來我發現咗架車上邊，我買咗少少鳳梨酥嗰啲過去，咁同佢咁投契，即刻衝去架車度攞咗鳳梨酥俾佢，佢好開心，係咯，咁我即刻同佢買咗一隻髀，又分享下啲片俾大家睇下，佢哋切髀嗰個技巧，無論質素係頂級。就算意大利嘅奄尖鬼嚟我都唔驚噶啦，又係好似我平時咁講啊，呢啲嘅質素不怕紅爐火，任何一個意大利人嚟挑機我都唔驚，而且佢嘅價錢係比我哋想象中超級開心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又將佢帶咗嚟香港。仲有就係呢個芝士啦，呢個芝士係佢哋做噶啦，呢個芝士咧佢有2款嘅，佢哋自己做。其實我都係拍咗條片介紹咗俾大家嘅，輕輕講下啦嚇。佢係喺個用草木灰去堆住佢嚟發酵嘅，呢個係發酵咗我唔記得10幾個月。佢另外俾咗一個唔知30個月嘅我食，乾身好多，濃味好多，硬身啲嘅。但係對我哋香港人嚟講，我覺得嗰個太勁啦。咁呢個我覺得夠晒㗎啦。咁呢一嚿嘢完整一嚿。我記得係1000幾蚊港幣，1000大幾啦嚇，2000蚊有找啲啦嚇，但係佢係一個好好食、好值得食嘅芝士嚟嘅。記唔記得我之前成日都講，我妹夫之前一直成日都買一個芝士俾我。我喺片上面見到一啲人咧，將佢吊咗喺個扒爐或者炭爐上面咧，之後批落去啲三文治度食嘅。呢一個芝士係一個葫蘆形嘅芝士，叫做 Caciocavallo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方便運輸同埋好保存咧，所以我吸索晒，所以你哋一見唔到佢嘅真身。佢有2款嘅，有一款咧係淺黃色，有一款係淺啡色。佢哋一模一樣，但係個分別咧，淺啡色呢個咧係煙燻過嚟嘅，好好食，而且比我想象中平。即係嚟緊台面上面嘅嘢，我計掂個運費，我將佢帶翻嚟俾大家。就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啊！講真，大家中意食，咁我就有一個好大嘅功德啦。
當然，我唔係淨係講緊美味啊，同埋中唔中意食啊嗰啲啦。我當然係成件事，我所有翻嘅嘢背後嘅理念都係圍繞住我哋健康先。嗱，呢度我都有少少分享想講下。我喺意大利嗰唔知7日，講真，我喺中間嗰幾日開始，我生活上冇特別嘢變過嘅，但係喺嗰幾日裏邊，我自己覺得我精神咗好多。嗱，呢啲我唔係吹水，我唔需要咁樣做，但係我自己個感受，嗱，我又唔係旅行，大家都知我今次揸鬼咁長途，成日都喺架車上面發生，而且個心情冇特別輕鬆過嘅。你知喺香港又打風，我又因為打風，今次呢個風，哎呀，太多嘢講啦。今次呢個風直頭，我呢度有水龍捲，有啲小嘅水龍捲，而且我係沉咗一隻船嘅，沉咗最大嗰隻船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個心情又唔係好，又唔係盛嘅，亦都同意大利人溝通好難，因為佢哋唔講英文。開一份肥牛啊！ Excuse me, do you speak English? English? No English. Little little. 喂，嗱聲要個台啊，家陣。Wait. Miss, you speak English, right? English? Finally. No English at all. I just want to order a hot pot that is not spicy. Sorry, I don't know what you say. 咁變咗我乜嘢都要靠我妹夫，咁而且佢哋有好多誠信啊、感應上面嘅嘢，我亦都唔夠膽太過魯莽啊嗰啲咁樣嘅，咁所以一直都保持住一個彬彬有禮咁樣嘅，客客氣氣咁樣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我呢幾日嘅食材好好，咁呢件事同樣就係我過到去，即係我妹年頭翻過嚟啊嘛。咁我已經差唔多1年冇見過佢噶啦嘛，佢過咗意大利，咁佢翻咗嚟啦，好啦，之後佢又翻咗去啦，咁之後今次我過去睇佢啦，而且今次見埋佢同我個兒生呢啲生活啊，嗰啲咁嘅嘢，食啲咩啊，嗰啲咩啦，除咗佢哋嘅早餐我唔係好滿意，因為意大利人嘅早餐通常都係甜嘅，咁但係其他嘅食材我真係好羨慕噶，我好希望將意大利飲食嗰個文化介紹俾大家。咁我確實覺得我喺第2、3日開始我就好精神。嗱，我好少嘅，我今朝搭飛機翻嚟，我瞓咗半個鐘頭到啫，所以我今日我而家嘅狀態係好攰嘅，就係因為我覺得因為係啦，因為我食嘅嘢啱咗，而且我個身體好開心，因為嗰邊有好多你哋陸續睇片會見得到噶啦，佢哋係太大嘅地方。所以就係話喺羅馬啊，喺米蘭呢啲大城市，你揸半個鐘頭9個字車，你已經開始見翻農田。所以成個意大利都係農業。咁但係從來都冇人覺得意大利係一個農業大國嘅原因，佢冇追科技，佢冇狠活，佢所有嘢都係我用翻最舊嘅方法種啲最靚嘅嘢出嚟。嗱，有冇食過意大利嘅番茄先？真係冇得輸。佢真係唔似OK， 番茄唔係蔬菜，但係喺我哋廣東人嚟講係蔬菜。你喺嗰邊食咗佢哋嘅番茄，佢直頭係水果嚟嘅。嗱，呢個我哋大家等下個運輸嗰度搞得掂嘅話咧，我應承大家，我可以喺佢哋當造嘅時候運幾批番茄翻嚟，大家都開心下。或者我自己搞啲番茄節啊，嗰啲咁樣俾大家即係感受下、開心下、食下嘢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個我好想做噶，因為你哋要食嗰啲好嘅，先至知道，咦，原來我哋而家食緊嗰啲番茄係非常之唔天然嘅。原來我哋而家食緊番茄係講唔上有番茄味嘅，佢係得個酸味或者很活嘅甜味咁樣。但係嗰邊食嘅，無論係質地啦、汁水啦、味道啦、甜味啦、酸味啦，你一食落口就知道嗰個番茄。我唔識點樣形容，我帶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呢一批用翻我平時嘅方法，今次因為係包咗我嘅機票嘅，我自己帶翻嚟嘅，我搬翻嚟嘅，咁所以咧呢一批我可以做一個試食價俾大家。我會陸續將佢放上去我個網店嗰度嘅，咁你哋自己認購啦。嗱，但係咧喺晒度噶啦，數量有限啦。嗱，橄欖油我有嘅，蜜糖我都會訂到嘅，但係佢而家係冇貨嘅，咁我可以收咗 order 先嘅。嗱，蒜頭我有好多啦，乾葱就睇大家訂啦嚇。嗱，呢個想法我希望大家明白，
我都係因為冇，所以先至要咁樣帶翻嚟香港。我養魚一直都係睇住個碳排放嗰啲咁嘅嘢。咁我而家入緊嘅嘢，全部都係靠唔到香港嘅。香港係做唔到呢啲嘢出嚟嘅，我先至會咁樣入翻嚟嘅啫。希望大家明白我個苦心啊！如果我係做生意嘅，我專心養魚好過啦。如果我係為錢嘅，我做化妝嗰啲嘢算啦。香港地揾錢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咁講啊！大家睇開我嘅片，尤其是我知咁多嘢，我呢啲走出去唔會揾唔到錢。咁所以希望大家理解，亦都唔好有啲咩爛鬼留言，話我喺度做生意啊，到最後喺度直播啊嗰啲咁嘅嘢，我冇呢個想法。你哋攻擊我嘅話咧，唔該你哋自己去入呢啲嘢翻嚟，我睇下你哋點樣定價，就係咁簡單啫。你睇到我嘅定價咧，你哋冇聲出嘅，但係要記住啊，我唔係同香港貨比啊，我唔係同國產貨比啊，你唔可以攞我呢啲芝士同我哋由細食到大正方形嗰啲芝士比，嗰個假㗎大佬啊！你用翻真芝士同我比，好似我啲魚咁樣。你唔可以攞條東星斑同我啲黃立倉比，你攞出邊嘅黃立倉同我嘅黃立倉比，我未驚過。你攞出邊任何一條懵仔同我嘅懵仔比，我未驚過。你唔好攞條三刀同我啲懵仔比，呢啲都係一模一樣。喺香港買到嘅意大利火腿，你用翻嗰啲嚟同我比，我一定係最平同最靚嗰個。蒜頭唔使講添啦，橄欖油我都係咁講㗎。你出去揾邊一支大家攞出嚟試，你揾啲咩專家嚟試我都唔驚佢。我一定係最平最靚嗰個，呢度全部芝士都係，甚至乎呢幾款芝士就係人哋叫做芝士之王啊 Parmigiano Reggiano 咧，佢咁大個，好似豬肉佬砧板咁大個嘅，咁咧佢個外皮嗰度咧好多紋理嘅，我揾張相咧，呢度睇唔清楚，我吸縮咗，真係對唔住啊，因為我唔想我哋成日接觸佢嘅。咁咧另外有一隻 Parmigiano Reggiano 嘅一模一樣樣嘅，佢叫做 Gara， 我記得係 Gara。香港有超級市場將 Gara 當 Parmigiano 賣，因為好多人都唔知道正式佢哋個味道啊，或者點樣，即係芝士咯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因為 Gara 同埋 Parmigiano 咧，佢都係有呢啲硬皮同埋差唔多顏色，同埋有呢啲點點嘅紋理，但係 Gara 係寫住 GR 嘅，我記得係 Parmigiano 係寫晒 Parmigiano Reggiano 咁樣嘅。咁但係好多人冇留意，而且切到咁細件，香港嘅仲細件，一件三角形一個三角形，呢度香港係開3件嚟賣嘅，一個三角一個三角咁樣嘅，咁變相你更加難睇到佢係乜嘢，但係佢係賣緊 Parmigiano 嘅貴價錢喎，即係有太多呢啲嘢啦。啊，我講漏咗一樣，咁同埋 Parmigiano 有啲咩分別咧？嗱，呢個係白牛14個月嘅熟成，嗱呢一個寫明啦，30個月嘅熟成。呢一個喺嗰個火腿芝士鋪嘅天花板嚟嘅，點解呢嚿嘢咁貴咧？呢嚿嘢係幾多個月熟成啊？我冇記錯係40啊。咁同埋咧，佢係啡色牛嗰度嚟嘅。啡色牛好似我哋嗰啲水牛咁樣，啡色牛個牛奶個產量好細，但係好好味。咁佢係用啡色牛嘅牛奶做嘅芝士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做嘅方法就係 Parmigiano 嘅方法。即係佢中間仲有好多嘢唔同咯，例如好似我喺翻嚟嘅時候，我都同不時阿 Elton 都同佢傾過，我話我今次翻嚟嘅嘢，無論係質素、價錢，各樣嘢都好有優勢。可惜嘅就係不時要賣本地嘢，咁變咗個理念上唔同。如果唔係，好值得將呢啲咁優質嘅嘢帶俾自己人。咁之後 Elton 都係覆我，佢話如果你覺得優質嘅，你都照入，靠唔晒香港。香港嘅第一產業滿足唔晒香港人。嗱，呢句説話好貼地，亦都心酸。尤其是係兩個業界，即係我同阿 Elton 嘅對話嚟嘅。咁一步步啦，慢慢做啦，行出嚟啦。理念啱嘅話，一定行得通嘅。同埋我成日都講，我哋嚟緊只會唔夠食物，唔會過量食物嘅。希望大家理解我今次點解要走咁遠入啲優質嘢翻嚟。我而家未定到，但係1個月2個月後，我會再去埋澳洲，我會去南澳再揾一啲嘢翻嚟嘅。咁呢兩個係第一產業都係好強嘅嘢嚟嘅。其實某程度上，我仲想喺意大利入豬肉翻嚟添。你睇下佢啲豬肉係幾咁優秀，係嘛？但之後先講。希望大家
理解，我唔係當佢生意咁做，我真係一心想帶嘢俾大家，希望大家理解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希望大家會支持，好唔好啊？死啦！我呢條片又開始講到好長啦。好啦，你哋有啲咩唔明，你哋留言問我，好唔好啊？咁係啦，希望大家明白我呢一個嘅苦心啦。多謝大家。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。